6蚊雞，有肉有菜有飯有湯。6蚊一餐抵唔抵食啊？我未食清過。依家先至10點幾，我而家已經喺度等緊啦，等乜嘢啊？等緊一齊打飯啊！嗱，而家我已經攞咗號啦，哇係喎，好多選擇喎，我哋可以揀幾多個餸啊？呢個係花菜係咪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肉榨菜。哇，仲有一個燉湯添啊！哇，真係三菜一湯啊，白飯係任裝。大家知唔知我呢餐飯幾錢啊？6蚊雞，4捨5入，等於唔使錢啊！不過呢一個6蚊雞咧，係因為我係長者啦，60歲嘅長者啊，先至係6蚊雞啫。喂，你睇唔出喎。呢啲咁嘅後生女咧就要16蚊啦。我情願俾多啲錢。呢度啲菜式都係自選嘅，有6種口味就任你揀，一睇就知比較健康，少油少鹽，適合我呢啲長者食嘅。啱啱我了解過，原來超過80歲仲係免費用餐添㗎，我就嚟夠資格㗎啦。紅棗無花果瘦肉湯，好潤啊，日日都啱飲。哇！呢個真係日日咯，有冇試下啲餸先啊？覺得好香口喎，再試下個紫蘇鴨先，炆得好腍啊！啱睇你啲老人家冇牙啦嘛。好似大排檔嗰啲鑊氣嗰啲一定缺嘅啦，但係咧就食落去咧啲味道都好足嘅。雖然呢一餐飯都好抵食，但係唔係話你嚟到就即刻可以食嘅，要提前預約嚇。中山福利真係好好嘅，每個區份咧都有自己嘅長者飯堂，但係咧大家唔可以跨區喎。好似我個居住正喺火炬開發區嗰度咧有7個長者飯堂，咁我可以選擇呢7個嚟報名。大家咧一定要通過唔同嘅手法咧就去做預約。我哋會有一個 APP 啦，中山智慧養老平台，同埋咧或者同社區聯絡，甚至乎同醫院去做報名，佢都幫你做登記嘅。如果係60歲以上咁就6蚊啦，如果80歲以上就係免費嘅。姐姐你好啊，食得好唔好啊？又快又鬆啊！又唔使自己做哦，你日日都過嚟呢度食飯係咪啊？係啊！咁啊，而家你呢一餐飯係幾多錢啊？唔使錢啊！唔使錢嘅添啊！呢一餐飯食得點？好啊！開自己就食個價，餐得咁食。你呢一度裡面袋裝住啲咩嚟㗎？裝飯、裝湯、裝餸咯，我喺屋企食。好似呢一餐咁樣，你要幾多錢啊？要我啲80歲嗰啲唔使錢嘅。啊！你又有80歲？點解中山啲人80歲咁後生嘅80歲。飯啦，食完啦，我啱啱先知道，原來呢一度隔離仲係一間養老院嚟嘅，不如我哋過去了解一下。你好啊，邵院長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們這邊呢是廣東省的4星級養老院。哦，4星級㗎。對，一共有70張床位。佢哋喺度做緊咩活動？喺度睇緊。手指操。就跟住個屏幕一路喐。啊。下期繼續 keep 喺中山本地養老院，有退休養老計劃嘅朋友記得關注啦。我哋下期再見。